大家好，我係 Hilly，歡迎翻到嚟咧我嘅影片啊！咁今日咧就係想同大家介紹魚香啦。咁其實咧我今日就有幸咧受到公司嘅邀請咧去咗銅鑼灣嗰度咧聽咗3個鐘頭咧嘅一個 training 啦。咁就係關於咧我哋最新嘅一個技術 Deep Spectra 啦，同埋我哋去 mix 我哋嘅魚油 Omega-3咧嘅一個新產品嘅一啲唔同嘅資訊啦發布。咁喺當中咧，其實因為資訊真係非常之豐富啊，咁所以咧我就希望咧去做一啲整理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內容咧可以拆散成一小段啦，一小段咁樣去同大家分享啦。希望大家都可以透過我嘅 video 咧係有所得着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會去先提到乳香嘅部分啦，因為我自己咧係大愛乳香呢啲精油啦，係當初咧亦都係我嘅第一個 magic moment 咧，就係我處理當時嘅一啲皮膚狀況嘅。咁當時咧，我嘅 PSK 裏面咧，其實就係有乳香精油啦。咁而大家都知咧，其實我哋喺Young Living 咧就不嬲就係有2種嘅乳香嘅。咁除咗係有乳香精油之外咧，我哋仲有神聖乳香。咁佢哋咧都有一啲唔同嘅作用啦。咁而當我哋咧本身已經覺得乳香神聖乳香真係好好用嘅時候咧，原來咧呢2種嘅精油咧喺現階段咧都有一啲佢哋嘅限制嘅喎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我背景嘅呢一幅圖啦。咁就係一個 GCMS 嘅一個測量出嚟嘅報告。咁原來咧，因為我哋以前咧，我哋去蒸餾嘅一個技術嘅時候咧，我哋只能夠咧用水蒸餾嘅時候咧，只能夠蒸餾到精油裏面咧一啲比較輕身、比較細嘅分子出嚟啦。咁就例如係倍半萜烯啊呢啲，我哋經常會聽到嘅 terms 啦。咁相反啦，一啲比較咧重啦，一啲比較大分子嘅一啲成分咧，其實我哋一直咧都係未能夠咧去解鎖出嚟嘅喎。咁到底咧點樣我哋先可以有辦法咧，喺一個唔使用有害化學物質啦，即係用個天然嘅方法咧，喺我哋嘅乳香樹脂裏面咧，係可以獲得到咧最多嘅一個功效出嚟咧。因為其實喺乳香樹脂咧，都係好多年咧記載喺遠古甚至喺聖經裏面咧，其實都已經係出現過呢種植物咧，係提到係非常之珍貴。咁其實不嬲咧，我哋嘅乳香精油咧，都係透過用水去蒸餾啦，或者用蒸汽去蒸餾嘅方法咧，去煲滾一啲水啦，然後蒸餾嗰啲嘅乳香樹脂出嚟，咁從而咧就獲得咧呢一個 tank 啦，就係上邊嗰啲咧就係精油啦，下面咧嗰啲就係純露一啲花水。當我哋用水嘅時候咧，因為嗰個溫度嘅各等嘅限制下咧，我哋咧只能夠係提取到咧一啲比較輕身啦、比較細嘅分子出嚟。咁變相咧，我哋嗰個成效咧就未去到最完整。咁大家知道咧，Young Living 一直都係有一個創新嘅精神啦，亦都希望咧可以好好咁透過運用植物裡面嘅成分咧，去幫到一啲我哋唔同身心靈上面嘅一啲支援嘅喎。咁喺我哋呢個研究嘅過程咧，發現到一個新嘅方法咧，去 distill 喎。咁而呢一個嘅方法咧，就正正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咧獲得到一個最全面嘅植物嘅精華啦，而增加到咧我哋產品同埋植物咧嗰一個嘅協同作用。咁乜嘢協同作用咧？即係話1+1咧，正常嚟講就等於2啦。咁但係咧協同作用下咧，1+1咧其實係會大於2。如果有2個人咧，佢哋要一齊做一個 project 啦，咁正常咧佢哋就會有啲唔同嘅分工啦，然後就達成一啲嘅結果出嚟啦。咁但係如果呢2個人咧只係各有各做啦，可能大家都係做翻基本嘅嘢咧，咁就1+1等於2。咁相反喎，如果呢2個人咧係佢哋嘅溝通係非常之好啦，大家係各自發揮所長，亦都互補不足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嗰個效果出嚟咧，就可能係有機會1+1係等於3，甚至等於4，咁係會大於咧佢哋原本最基本嘅嗰個嘅情況啦。咁而我哋咧呢一個技術咧，亦都正正咧係喺度申請緊一個專利啦。咁係我哋咧全球咧係第一啦，亦都係目前嚟講係唯一啦一間公司咧係有呢個技術。咁我哋呢個技術咧，其實就係咧同傳統去蒸餾嘅方法唔同
啦，傳統我哋係用水去蒸餾啦，而家咧我哋係用乳香精油去蒸餾神聖乳香嘅樹枝，咁變咗咧，因為由精油咧再去蒸餾一啲樹枝嘅時候咧，水同精油嗰個溫度又會唔同啦。我哋今次嘅溫度咧可以再更加去提升啦。咁喺整個過程裡面咧，我哋係連啦喺呢個 GC-MS 圖咧，大家見到咧，連一啲最大啦、最重嘅分子咧，例如係乳香酸啦呢啲有效嘅成分咧，我哋都能夠提取到出嚟喎。咁大家咧，只要 Google 一下咧，其實都會揾到咧，乳香酸咧係有好多嘅研究報告顯示咧，佢對於一啲抗炎嘅作用咧係非常之有效果嘅喎。咁當然啦，其實我哋喺呢個distill 嘅過程咧，除咗乳香酸咧，仲會得到咧一啲其他嘅物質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呢一個 Deep Spectra 嘅技術下咧，其實我哋係獲得到一個咧非常之全面、全譜系咧嘅一個乳香嘅一個新產品喎。咁我哋咧係一個唯一啦，好完美咁融合到啦乳香精油啦同埋乳香樹枝嘅一個產品。咁喺呢一個乳香嘅小總結咧，都想同大家分享翻啦。咁其實咧，大家就係記得咯喎。咁乳香精油咧，其實咧佢就係乳香嘅一個部分啦。咁其實佢當中咧係有更加多嘅有效成分。咁之前咧雖然佢有一定嘅限制啦，但透過咧我哋科研團隊嘅努力咧，而家已經係咧可以全方位咧咁樣提取到最多嘅有效成分出嚟啦。第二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嘅最新嘅技術咧，已經係喺度申請緊一個專利啦。咁第三咧，亦都係我哋呢個 Frankincense 嘅精油咧，係第一支咧完美咁樣融合咗咧乳香精油啦，同埋乳香樹枝咧嘅一個產品嘅喎。咁希望今日咧短短嘅分享咧，可以令到大家更加了解我哋而家最新嘅呢個 Deep Spectra 嘅技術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疑問咧，歡迎係留言話俾我聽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